你雖然呢篇咧叫千字文，但我啊睇得出呢篇啊其實係急就章，咁啊寫得好急，係咪啊？係嘅，咁我以為啊似急就章。變咗急就章，咁啊我理解嘅時間唔夠，我都冇辦法。同埋你又都放咗假啦，咁啊一段時間冇揸筆寫，咁啊變咗出事啦。咁啊講講有幾個字咧，一定要講嘅，因為希望你明白。第一樣嘢個地字咧，呢度你咧搞到一紮嘢咧，其實係錯嘅。呢支筆係直落變咗個顏尾嘅，其實呢個係鐵為西，豎筆落嚟做個顏尾，即係做個呢個咩啊？我都死火，呢個唔知咩細啦嚇，豎筆細再彎翻上嚟，即係好似呢度咁樣嘅。OK，咁冇中間點嘅，咁我估計因為個貼個問題多過係你嘅問題，係咪啊？係我嘅問題，我睇得唔清。唔係，個貼都唔清嘅。係啊，另一樣嘢咧就係呢度啦，呢度咧寫啱咗呢個曲歐勢，但係咧我上次都同阿 Megan 講，呢兩個圈你唔好寫到一模一樣咁大咁窄，你差唔多咁大，你冇唔係一模一樣，呢一邊應該係窄啲，呢邊係闊啲，咁個圈你先靚嘅，如果唔係咧，好似亦都令人誤會咗呢個可能係另一個字啊，其實呢個非大細再加個思考。啊，咁呢個圈咧應該係窄身啲，咁啊希望你記得，逢係即係你寫出嚟好似 symmetric 咧，盡可能避免呢個情況啊咁所以有陣時你見到人哋宇宙嘅宙咧，佢係特登一邊係歪歪地嘅，有所謂大細嘅，譬如寫中個中字咧，係唔會將個豎筆擺喺嗰個長方形嘅中間嘅，都係擺歪佢嘅因為呢個係美感嘅問題。並非係寫啱字寫錯字嘅問題希望大家理解啦，OK 好少嘅。另外一個字咧，我覺得你可能有少少 struggle 咁咧我就要講講。你知唔知呢個係咩字啊？內字。係啦，個來字，點解咁寫嘅咧？嗯，你講過，因為係佢係幾個人，咁跟住咧就會省減。係啦，冇錯啦，散減咧，其實咧正式嘅寫法咧，呢個頭應該係穿咗少少嘅，用一點代替做個就係寫一部分。寫一邊人，唔好寫兩邊人一邊人一邊人就變咗豎筆勢。如果你問我咧，豎筆勢一開過嚟呢一畫應該都係實筆嚟嘅，唔係牽絲係實筆，因為係呢一撇嚟嘅。然後咧呢一筆打橫，明唔明我講乜？明白，不過下啊次又會唔記得。啊，咁所以你要分清楚，牽絲同埋實筆係對個字係影響嘅。我哋今日講個口字咧，呢度咧都有出現嘅，都有出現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兩筆嘅，呢個係志榮一筆兩筆，入邊嗰個點咧係個鐵圍勢裏邊個餡嚟嘅啫，唔算喺個口字嗰部分啊。好啦，呢度係有餡嘅口咁咧，所以你見到一筆兩筆OK，呢個咧就一筆一筆啊，咁好多好多地方都係咁樣嘅啊。誒呢度咧，其實你寫得係有少少問題嘅我唔記得個貼點寫啦。呢度咧係個口裏邊有餡，咁咧佢好多時候啲人咧將嗰一點其實變咗個非大細，呢一點係黐個口多啲嘅。睇人知道，除非佢係散減咗裏邊一點，就當咗呢一點就係嗰一點啦咁我就唔肯定啦，因為我冇睇。呢度有兩筆啦，個日字個口亦都係兩筆鼠字個日字兩點，入邊咧散減咗兩點代替個口咁呢度好多例子啦啊。
包括係啦，呢度講咗啦，啊，咁清楚啦。今日講書嗰部分知道咯，知道，因為用原本寫咧好難控制。原本寫就係你要練咯，所以而家就係學習嘅階段咯，啊，咁你學習嘅階段，你呢張紙幾大啊？誒、平日我用開嘅都幾大下㗎，即係好似多大過張半開四開，四開，係啊，好大四開紙，OK，四長。開紙都 OK 嘅，係寫大啲就容易啲嘅，寫細啲就好容易出事噶啦。簽名嗰行咪細咯，啊，簽名咁細嘅你咪用貼翻張台寫咯，啊枕住個碗寫咯，啊，冇啊，因為而家要練原本，所以乜嘢都用原本哦，啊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嗰度我都唔會苛求嘅，啲字細就，但係大嗰啲我仍然都覺得你練習嘅時間太少咯，啊好似呢一篇嚟講咧，如果你問我咧，我覺得係退咗步噶，同上一次，你上一次寫得好啲嘅。係啊，因為其實係根本可能冇功課交。嗯咁啊，好啊，咁啊，繼續努力啦，希望你花多一日可以寫下啦。啊，同埋咧，啲字寫得唔靚咧，其實我就唔係好想擺個圖章嘅。係，但點解我要擺咧？就係我一定要練習點樣 cut 圖章，冇每錯，次都 cut 個位都好似覺得 cut 完之後又歪咗啦，咁所以咧係啦，冇錯係要 啦，cut 嘅，就咁係啊，解啦。要，所以有啲人咧就喺個圖章邊咧整個箭嘴咁解咯，或者整一點咯。哦，你唔係咁啊？圖章中間高身嗰度，唔係喺章裏邊嚇，你撳落去咪有企位嘅，企位嚇嗰度咧整一點，中間整一點，嚇，咁你因為變要試下啲紙，究竟你個角度點樣佢先至係正宗，同埋要點樣，然後先至啲墨會勻循，都其嗯。實都幾難下，係噶，係噶，啊，咁有時會歪，啊我都，所係咯。以要練咯。所以點解成日都提你哋最好寫翻下款，練翻下款，寫翻自己嘅名，抌翻個印，咁樣咧就不斷咁寫咧，就一定有進步。好，咁啊多謝兩位。